即時升高5cm，店長本身173變咗178，178，178，178，哇！你177咁矮嘅，咦，真係高咗成截喎，即刻高咗5cm，大概比一般波鞋咧重200g左緊啦。變相咪好似綁咗少少重量喺隻腳度，着住佢一路行一路瘦身，咁咧佢就可以幫你隻腳咧調校由呢個 O 型腳咧就矯翻埋少少啦，變翻咧直啲隻腳，而且咧仲有超級震嘅鞋墊啦，足弓承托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飛機店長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我手上邊呢對嚟自日本嘅增高瘦身波鞋，喺日本咧真係風魔一時啊！除咗可以即時增高5cm 之外咧，仲可以改善步姿同埋做到咧瘦身嘅效果添。喺日本咧已經賣出超過20萬對噶啦，喺日本呢個樂天網咧全部波鞋入邊咧排名第5啊！而且咧仲有超級震嘅鞋墊啦、足弓承托啦，同埋咧改善 O 型腳嘅，最緊要咧係增高5cm，着咗咧飛機店長啲自信心真係翻晒埋嚟啊！講到着增高鞋嘅經驗，梗係要請埋小助手司機一齊出嚟介紹啦。咦喂，點解你好似高咗咁多嘅？因為我已經着咗呢對瘦身增高鞋。而家即刻咧示範下個增高功能俾大家睇下。咦，真係高咗成截喎，即刻高咗5cm喎。咁如果女士成日着高踭鞋都係增高啫，咁同呢對有啲咩唔同咧？如果着高踭鞋嘅話，行一陣就已經好攰啦。但係如果着呢對就可以行成日都好舒服。你高咗，我都要高翻先。哇，我又高5cm先。哇，着咗呢對增高鞋，睇下店長變咗幾高先。哇！真係178啊！哇！飛機店長本身173啊，哇變咗178，我咁大個仔咧，未試過行出街178，哇！你177咁矮嘅。跟住咧到大家最 concern 啦，我第一次聽到話呢對鞋着咗行路會瘦身咧，我就問：有邊對鞋着咗你行路係唔會瘦身嘅咧？行路就減緊肥㗎嘛。咁但係咧，原來佢有一個特別嘅設計咧，你攞上手咧，你會覺得佢有少少重。咁我磅過咧，大概比一般波鞋咧重200g左緊啦。你攞上手，你會覺得佢有啲重嘅。但係咧，着上腳你行路嘅時候咧，腳係一啲大組肌肉咧，行起上嚟咧又唔會覺得佢重得去邊㗎。咁但係調翻轉啦，一路行變相咪好似綁咗少少重量喺隻腳度，一路行一路做運動。咁嘅意思咯，着住佢一路行一路瘦身係真嘅。另一個秘密咧就喺個鞋墊嗰度啦。首先你見到腳踭呢白色呢個位咧，有一個蜂巢形喺呢個吸震膠喺度咧，你個腳踭落地嘅時候咧，幫你吸震用嘅。咁另外足弓承托咧非常之足嘅，成個足弓個形咧出晒嚟嘅。咁同埋咧係少少咧半硬膠啦，又唔可以話全硬膠啦，有個足弓承托喺度啦。咁另外最特別有一樣未見過嘅，腳趾公呢度咧係凹咗少少落去嘅，腳趾尾呢邊咧係有少少凸起咗嘅。咁咧佢就可以幫你隻腳咧調校由呢個 O 型腳咧就矯翻埋少少啦，變翻咧直啲嘅腳。尤其是咧女士咧，如果 O 型腳咧行路好似牙咁嘛，咁如果隻腳直翻咧，咁就行得 elegant 咧優美好多。加上咧佢有一個叫闊鞋底嘅設計，佢有少少咧好似一個 A 字形咁樣嘅，個鞋底咧係比起個鞋身咧要闊多少少嘅，即係可以令到你咧行起上嚟咧更加穩陣啦。相反咧高踭鞋啦，你對鞋闊個斗領踭，嗰啲咪行得唔穩陣咯。希望大家着咗呢對日本嘅增高瘦身波鞋咧，好似飛機店長咁173變175，即時高咗5cm，一路行一路瘦。希望大家將飛機店長你推介啦。喂，咪住，記得 download 我哋手機嘅線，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 入邊有上最新有運最新推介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